一屋老友記好靚仔啊！咦？哇！我睇到啲嘢喎，你哋睇唔睇到啊？我好寒啊！你哋都個個都睇到我，但係我淨係想黐住你啫。係咪啊？咁啊嚟啦，冇料啦，過嚟啦！劇集《一屋老友記》每晚帶俾大家無比歡樂。大佬 Bobby 做訪問嘅時候，亦都鬼馬又細心。你擔住把遮做乜嘢啊？做訪問啊，攞嚟啦，唔使扮鬼扮馬啦，你攞嚟。我係鬼嚟㗎嘛！我着短褲啊，我遮走光先。我費事走光啊！劇情發展講到燦燦同阿歡嘅關係即將出現微妙變化，現實中佢哋兩個亦好有淵源啊！最記得咧，我第一次同你傾偈咧，你就喺停車場嗰度問我有冇過江龍幫你搭下車啊嘛。係啊。嗰陣時呢個小妹妹幾好禮貌喎，咁睇下有冇機會同佢合作先。終於我停咗就等佢，佢又追到上嚟。我得咗啦！你係咪有個朋友咧叫黃百川喺小西灣嗰邊？開小食店嗰個啊嘛。唔係啊，西灣好啊。哦，都係差唔多係嗰頭啦。135例假，2四6病假。咁一個禮拜淨係翻禮拜日。咪調轉咗啊！135病假，2四6例假。我講啊，你調轉咗。你調轉咗。你最好睇你 NG 片啦，最多剪埋都10幾集。咁人係會講錯嘢㗎啦，邊記得咁多啫？係咪真係咁樣㗎？你哋咧喺片場？我哋其實玩得好開心。牆腳下演過氣 model 夠惡夠巴渣，但劇外就成日俾人蝦。前邊嘅背脊啊咩啊？你前邊好似個背脊咁啊！咁我得啦，唔好講出嚟啦！而家係我想問啊，係咪成戲裏戲外都係要咁樣俾 Bobby 玩啊？佢其實咧玩嘅，我覺得 Bobby 有陣時即係佢唔係想玩我哋嘅，佢主要係想玩導演啫。相由心生。因為我哋成日 NG 咧，都源於 Bobby 引我哋笑，咁我哋 NG 咧就會令到我哋咧嗰個拍攝進度緩慢咗啲咁多，咁所以係玩導演。其實 Bobby 玩自己都好叻㗎。我有一次拍到夜咧，好攰啊，咁啊諗住即係拍多2拍咁啊，諗住醒一醒啦，俾啲刺激自己啦，咁啊一錘打落去嗰塊道具板嗰度啦。嗰塊咧係佢以為係道具板，我以為道具板，通常道具好流噶嘛，咁啊睇落去咧，以為嗰啲打落個塊度，勁嗰啲嚟嘅，跟住一實啪入咗心喎，跟住勁啊，好痛啊，跟住佢好彩佢喺度，即刻揾個助手，快啲攞啲冰嚟，敷住先。係啊，我好有經驗㗎。原來我係近排先好得翻。除咗 Bobby，菲菲亦係眾人開心果。我小飛，你記得？你真名咩名？真名陳思穎。係啦，咁你菲菲你成日都會同阿大寶哥哥、大寶舅父一齊去做嘢嘅喎，咁你覺得點啊？好開心。佢開心到啊！而家成日 WhatsApp 我啊，佢就問我做乜唔覆佢，咁我唔覆啦。咁跟住有一日咧，大寶舅父，我琴日冇 WhatsApp 你，你係咪覺得好開心咧？我話你都要俾我唞翻日啊！即係我太太啊，即係知道佢 WhatsApp 我噶嘛，哇死咯！如果佢大啲，我真係驚驚地。咁細個演獨男細佬嘅張彥博喺咁多好戲之人面前都冇給比下去，要俾 like 啊！其實我想講咧，好 warm 嘅，因為呢套劇咧對於我嚟講亦都係一個考試嚟嘅。我記得有一句説話咧係你哋同我講嘅就係話你唔使驚，我哋全家陪你一齊考。你信啊？你就記到想氹下佢嗱一聲收工嘅啫，唔使。我個角色都係要彈琴啊，要唱歌啊，所以今次係我第一次喺鏡頭面前即係表演我嘅絕技，都唔係即係我獻醜應該咁講。咪睇佢哋一日笑到黑，其實套劇笑中有淚，有 message。其實帶俾我哋嘅信息咧，我自己最感受到咧，就係當有老人家喺度嘅時候咧，我哋好多做後生嘅咧，都會疏忽咗少少嘅，即係譬如成日老人家想見下我哋啊，好多時我哋忙啊，咁但係即係到老人家真係突然間唔喺度嘅時候咧，咁就會好似好失落，好似好多嘢都做唔到咁樣，所以我感覺因為我自己身同感受，因為即係唔好介意咧，即係我媽咪早幾年咧就係今日講緊後日生日去邊度食飯嘅嘢咧，咁今晚就突然間心臟病發就走咗啦，即係所以話即係盡量珍惜眼前人啦，即係譬如老人家或者爸爸媽媽叫你翻去食下飯啦，其實唔係食飯咁大件事，最緊要係見下嘅啫。